咪嚟呢度，哇！俾人吹啦，要行快啲啊！今日嚟到有手信啦，多謝朋友。有人請我食冰菠蘿，好奢侈啊！幾多都有少少人嘅。呢條友係都話要亂入。亂入。試下先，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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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，今晚我就係摘呢個位啦。OK 啦，好大，唔知摘唔摘到咧？我嗰隻係金仔嚟嘅。好，準備起形。好啦，起完啦，係咪好無聊啊？咁嘅運鏡都要玩。我行過呢個傳感營地，我嚟得多盡傳感咧，係反而係佢未俾人管理之前。咁依家就有人管理咧，就好少嚟。即係落去咧，第4區啦。第4區咧係我即係未管理之前嘅時候咧，摘得最多次數嘅地方。呢度就係松4啦。咁樣咧，以前咧，如果我嚟親傳感啦，即係未被管理之前咧，嚟親傳感咧，我都係摘喺呢個位置左右嘅。咁嗰陣時咧，就有啲樹蔭啱啱好嘅。好，落埋去松5望下先。咁咧，松5咧就即係摘喺路邊啦。咁咧我就一定唔會摘嘅，唔係喺個廁所隔離。一陣間我欣賞下個廁所先。不過松5咧就你可以拉車仔咯，拉斜路車仔直接到達咯。松5咧都係冇人嘅，係啦。而家咧就勇闖嗰個廁所，睇下咩環境。勇闖完呢一個殘廁廁所，喂 OK 喎，我覺得冇前邊即係冇一區嗰個南膠廁咁惡劣喎。咁佢有水沖廁，有水洗手 ，OK 啊，可接受範圍啦。咁俾我揀，我就唔會去南膠廁啦，我一定去呢個啦。咁而家行到翻去，我哋摘松1個位。2蚊啊！又有魚啊！又有魚啊！好可愛啊！我呢個朋友好中意帶呢啲魚，好多顏色添啊！佢仲有今次帶黑色。我收埋垃圾袋先，好好啊！啲機添。搞掂，唔係要落少少啫。攞嚟嚟啊！拜拜，正喎！多謝。揾食，揾啲錢翻嚟，梗係攞嚟食㗎啦！我懷疑我今日生日，我哋都話端午節樂慶祝，端午節做節啊！係啊，係啊，我哋呢個群組端午節。呢個已經拎定個兜啦，呢個。多
個陣好似我得我會冷靜，我會冷靜。OK， 我會冷靜啲，因為呢個大塊。係啊，呢個大塊。唔係佢有隻試下先，檸檬葉係開地威食嘅飲晒㗎啦，係檸檬湯圓啊！唔知頭先呢隻大眼盡即㗎，唔係啊，OK 啊，OK 喎好飲咯，OK 啊，嗰兩個 OK 啊。好啦，又到咗我每次去露營最期待嘅環節，就係抹身啦。咁樣咧，通常我都會去抹身嘅，抹咗身先瞓覺嘅。咁除非真係好凍嘅日子啦，如果唔係咧，我都會抹下身嘅。咁咧，抹身我會準備啲乜嘢咧？一條毛巾啦，夠長嘅毛巾可以抹到背脊，呢個好重要嘅。同埋一個呢啲嘅水兜啦。咁咧一定要買呢啲條邊比較硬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啲水就會瀉咗出嚟噶啦。咁另外我就會用鹼嘅，咁呢隻咧就係可以生物降解嘅 C2 submit 嘅番鹼紙。咁另外咧，我自己仲會準備一啲爽身粉嘅。咁如果 in case 真係抹完之後都有啲位仲係好笠嘅話咧，咁就摁一摁啦，咁摁就會舒服好多噶啦。咁樣咧就大約講下點樣抹身啦。咁我嗱呢個方法係我自己中意嘅啫，咁唔係教學啊，戴翻個頭盔先。咁如果你自己係容易皮膚敏感嘅，你自己諗下啦。咁樣咧，我就會用一條毛巾啦，咁就喺中間嗰度整濕佢啦，擺一塊呢啲番鹼紙落去，咁樣，咁捽就會起泡嘅。起完泡之後咁樣抹自己啦。咁通常咧我就抹全身咧，一塊上身一塊下身都夠晒嘅啦。有陣時一塊都可以夠晒全身，睇乾淨程度啦。咁起咗泡，捽完之後咧，捽完上身啦，咁我就洗乾淨條毛巾。咁之後就用一條比較濕嘅毛巾，比較濕啦，即係你有陣時揸到好乾咁就唔得嘅。比較濕嘅毛巾，唔滴水嘅毛巾，咁再抹佢。其實咧，抹佢2-3次咧，其實都會好乾淨噶啦。哎呀，有隻飛過咁樣，咁然之後真係有啲位真係再好笠啦，咁先再加呢個啦咁樣。咁我就試過，其實真係話最極端嘅情況底下，我試過如果咁樣抹身咧，都試過400 ml 水就可以完成嘅。咁當然就今日喺全感就唔好咁辛苦自己啦。取盡佢啦，咁樣，咁其實就咁樣出嚟嘅污水唔會好多，咁樣，咁有污水梗係倒返去污水穴啦，咁樣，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咁就我而家就去抹身啦，咁當然就唔會表演俾你睇啦，係咁咯。哇！又係奢侈嘅物品啊！我唔記得咗呢個係咪呢個用添？呢個係咪呢個用㗎？好似係。不過我整咗幾張呢啲石紙，我唔記得咗邊張打。寫名啊要。A 號石紙同 B 號色。掂 ，OK，蓋。叫唔叫成功啊？有窿，呢
撩下先知，呢下先知，我揾緊我個架撐。撩下先。有窿喎，有窿得啦。有窿？有窿係得嘅咩？係啊，有窿就得㗎啦。誒得啦，不過水咗啲啫，落多咗水，落多個少少水，OK 啦，起碼冇窿啦。OK 啊，冇喎，你應該炒兩嘢都得喎。係喎，而家炒兩樣咪得咯。係咯，你炒啊，睇下先，試下個味道如何先。炒乾啲水就得㗎啦。係咪而家落汁㗎？可以，係咯。係啊，炒佢得啦。幾點汁啊？應該差唔多啦，有啲。得點啊？得。咁求其啦，又唔生又唔燶，仲想點啊？有冇碗啊？好，我有啲有白飯，你用呢個白飯加呢個我有啊，我用嗰啲最近都幾 like 食嘅沙甸檸檬汁沙甸魚，呢個幾好食，天熱食酸酸地幾正，耶！之後你睇佢哋食咩？哦，仲有 Mary 喺度煮緊嘢食，好似好勁咁啊！係啊其實我煮公仔麵㗎嘛。好啦，執好晒啲嘢啦。